呢一套咧係晨曦大地2期嘅單位，呢一套單位咧入籍面積50個平方一房一廳嘅。呢個業主咧買過嚟10年左右啦，一直都係未使用過嘅，未裝修。呢一套單位咧一房一廳總價20萬，搭埋一個車位目前咧呢個車位咧都值得3、4萬噶啦。好似而家呢套單位咧先至總價20萬，搭埋車位。呢一度咧就係房內嘅廁所啦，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呢一邊咧就係呢個廚房啦。廚房出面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仔。呢個露台咧亦都可以到時可以擴建出嚟嘅。然後咧廚房會大啲，出面封窗嘅話咧，整間房會大啲啦。我哋嚟翻廳呢度啦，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廳嘅區位咧都非常之大噶啦。出面咧有一個露台，然後下面就係呢個社區嘅園林綠化。我哋再去睇下呢個休息區嘅房。呢間房咧都幾大嘅，係啦，總價20萬，帶埋車位，50個平方，4000蚊一個平方啫。而家好啦，樓上嘅單位咧就同大家介紹咗啦。我哋再落樓同大家介紹下周邊嘅配套啦，同埋社區嘅環境配套。落嚟樓下同各位介紹下晨曦大地2期嘅呢個樓盤。晨曦大地呢個樓盤咧係由呢個深圳市海生活物業管理有限公司管理嘅。社區園林咧各方面都規劃得非常之好，有呢個水系園林同埋呢個運動場所。呢一個區域咧就係呢個地下停車場以及呢個兒童活動區域、健身器材區域。社區嘅園林綠化咧都係聘請呢個專業嘅園林綠化公司收葺，每個平方管理費各2。就係呢個晨曦大地附近啦，置樂城呢度目前咧已經興建好一個肉菜批發市場，以後咧平時買餸煮飯咧嚟呢度非常之近。再同大家介紹下啦，交通方面就係呢個晨曦大地社區門口就可以乘搭呢個368嘅巴士到呢個淡水方向往呢個澳頭海邊方向嘅。平時去海邊玩食海鮮就喺門口就可以搭車噶啦，非常之方便。亦可以睇到咧，社區樓下嘅商業咧各方面都有嘅，非常之方便。日常購物咧都唔使去得太遠嘅。另外咧喺呢個置樂城3期樓下就可以乘搭呢個巴士到呢個惠陽高鐵站，途經呢個萬達廣場同埋呢個益田廣場嘅呢一條線路嘅巴士。周邊嘅大型商業咧亦都非常之多嘅。另外社區門口南門呢邊啦，就有呢個 M187 號嘅巴士。呢一條巴士嘅線路咧係到呢個深圳沙田地鐵14號線，每日嘅營運時間咧都同呢個地鐵線嘅時間係一樣，從朝頭早嘅6點到晚黑嘅11點，非常之方便，通勤呢個深圳。呢一期嘅晨曦大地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差唔多啦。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就過嚟實地考察睇一睇。